各位中老年老友，如果手頭唔係掹掹緊嘅話咧，呢10樣嘢可以多啲食嘅喎，腳骨力都勁啲㗎，又有營養又健康。第一樣就每日堅持食2隻蛋，保證全日嘅營養夠晒數。第二，每日飲翻杯純牛奶或者羊奶啦、駱駝奶都可以㗎，補充足夠嘅蛋白質。第三，每個禮拜食2到3次魚肉，魚肉唔單止係優質嘅蛋白豐富啦，脂肪仲好低㗎。第四，要經常食一啲豆製品，好似豆腐啦、豆乾啦、豆皮啦，唔單止有豐富嘅植物蛋白，仲會食到成個人咧白雪雪滑捋捋㗎。第五，適當嘅食啲堅果啊，例如核桃啦、杏仁啦，對個腦袋同埋身體都有益㗎。第六，要多啲食各種嘅綠色蔬菜，補充維他命同埋膳食纖維，仲可以幫手清理腸胃喎，令到腸胃咧順暢嘅。第七咧，間唔中要食下嗰啲藍莓啊，抗氧化之餘咧對眼睛又會有幫助㗎。第八，要定期食下牛肉，補一補力氣啦，成個人都會紮實一啲嘅。第九，多啲食種子類嘅食物，例如嗰啲胚芽類啦，可以促進腸道蠕動，唔怕食滯。第十，間唔中食下海參，滋補養生啊，效果亦都非常之正㗎。